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又嚟到睡前小鬼故嘅時間。因為感謝瘋子換咗，我要聽鬼故。而今日個故仔呢，叫做山上面嘅小朋友。呢件事呢，喺我國中嗰一年遇到嘅。我哋屋企呢，係一個靠近山邊嘅村仔啦，而後山呢，就係國家擁有嘅森林，不過冇圍住嘅。啲老人家成日都話唔好亂咁行啊。不過呢，我哋啲死僆仔邊度會理啊？得閒呢，就即刻跑上山度玩。有一次暑假呢，我哋幾個都講好咗話要喺山溪嗰邊游水。結果呢，突然間有人話啊，你要唔要兜去後面新開嗰條路度啊？聽講呢，可以駁到去另一條冇人知嘅細潭仔嗰邊。我唔記得邊個提噶啦，不過嗰陣呢，我哋全部都一口答應好。一開始嗰陣呢，條路還好啦，啲細嘅草呢，踩一踩咁就過咗啦。不過後尾呢，開始變咗個雜林，再後嚟我發現周圍都變晒樣。本來應該仲聽到條村啲狗吠聲，但係嗰陣一啲聲都冇，連啲雀仔叫啊、啲蟲叫嘅聲都冇晒，淨係得我哋幾個喺度踩住啲樹枝嘅聲。行下行下，我突然間聽到前面個細路喺度笑，好細聲嘅咋，好似呢有人喺棵樹後面吱吱浸咁講嘢。我擰轉頭問，有冇人聽到啊？佢哋都擰頭，得我聽到啫喎。我個心呢覺得好驚啊，但係我又驚會俾人笑我細膽喎，咁我就唯有繼續向前行啦。行咗大概半個鐘度呢，前面突然間有塊空地，真係有個水潭喎，啲水好淺㗎咋，而且望落都幾乾淨。我哋就落咗去浸下水啊，喺度玩。不過我唔係玩咗好耐，因為我硬係覺得身後面某啲嘢喺度望住我咁。我一轉身呢，就見到水潭對岸有個細路背住我，踎咗喺石頭上面，佢啲頭髮濕晒嘅，佢身上面呢着住嘅衫好似係啲舊嘅制服，但係呢啲顏色好似甩色甩到好奇怪。我又叫咗聲，誒，你係邊個啊？佢冇擰翻轉面，佢只係慢慢咁企咗起身，行咗入去個森林入面。嗰陣我唔知黐起邊條筋，我竟然跟埋去上岸嗰一個方向，而其他人仲喺個潭邊繼續玩，完全冇留意到我唔見咗。我記得我只係行咗入森林10幾步，但係我一擰轉面，我咩都睇唔到，水潭唔見咗，人都冇埋，四周圍變到好暗，就好似有嘢遮住咗個太陽咁。我個心跳開始加速，我想擰翻轉身後面走啦。但係我又發現原本條路俾啲藤蔓封咗，我今次真係成個人都慌晒，嗌破喉嚨都冇人應我。我開始亂咁跑啦，我撞到好多樹枝，我個膝頭都刮到損晒甩晒皮。後尾我聽到把聲叫我個名，嗰把聲聽落好似係我媽媽。過嚟啦，快啲返屋企啊，唔好跑到咁遠啊！我啲眼淚都就嚟跌出嚟啦，我就即刻衝過去啦。
結果我一轉彎，我見到一個細細地嘅坑渠，而個坑入面有啲嘢喐咗一下，係頭先嗰個細路企咗喺嗰個坑入面對住我笑，而嗰個笑容唔係開心嗰種，係嗰種我呃到你啦嘅笑容。我即刻成個人向後退，成個人咁攤咗喺地下，然後我聽到有人喺我耳邊大嗌：唔好望啊！係好惡嘅聲嚟，唔係我阿媽喎。到我醒返嘅時候，已經係夜晚啦。我個人呢，就瞓咗喺村口個土地公廟前面。成塊面上面都係灰啦，而條褲呢又穿咗個大窿喎，左腳嘅膝頭腫到成個饅頭咁。我阿媽喺隔籬喺度喊，同我講話：我哋揾咗你揾咗2日啦。我同佢講：乜我唔係啱啱先喺山上面落嚟啫咩？佢成塊面色都變埋，哇！我喺嗰個地方根本就冇任何路可以入到去，係因為土地公嘅指引先揾到我咋。而村入面幾個老人家都話我係俾魔神仔拖走咗，話好在呢，我條命生得唔差，得到土地公幫手。我到而家都仲記得嗰個細路嘅笑容。有陣時我發夢都會夢到佢就企咗喺我床邊，背對住我，一直用嗰把好奇怪嘅聲講：你仲記唔記得我啊？我仲等緊你啊！呢個呢，就係今日嘅小故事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完啦。